上個星期呢，係我兩隻貓呢嘅1歲生日。妹，你生日喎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1歲生日喎，係啊！生日快樂！生日快樂！我哋呢舉辦咗一個簡單而又隆重嘅生日 party。係啦，兩個一齊望鏡頭啊！要兩隻貓企定定俾你影相咧，真係好難啊！好彩都總算係影到啲係佢哋兩個一齊望住鏡頭嘅。嗰日除咗一啲 background 嘅 decoration 之外，我仲買咗生日帽俾佢哋戴。睇相你都見到係戴唔到做生日帽嘅，最後呢就咁掛咗喺佢條頸啦。然後呢，恩仔呢戴完之後好似唔識行路咁，勁得意喎。當日呢，除咗呢啲 decoration 啊、生日帽啊呢啲整色整碎嘅嘢之外呢，我仲安排咗一連串嘅活動嘅。呢個時候梗係要俾啲鼓聲啦。冇錯啦，第一樣亦都係最重要嘅一樣嘢，就當然係生日蛋糕啦。呢個生日蛋糕嘅製作呢就好簡單嘅啫，你都見到呢，我係用雞肉呢做成個蛋糕嘅 base 嘅，再喺上面呢擠啲肉嚟做裝飾啦。最後呢，其實我係加咗隻魚仔喺上邊噶，但係佢哋就似乎唔係太中意食啦。搞唔掂啊，搞唔掂，算啦，剪開一半啦，就咁。OK， 一人一半，一人一半。姐姐剪開佢啊，一人一半好冇？一放咗上台呢，恩仔就即刻跳上去食啦。哎呀，仔你做乜成個擔走佢啊？阿妹過去嗰邊食啦，阿妹嗰邊啊，阿妹呢邊，阿妹，阿仔。唔係拎你啊，帶你喺翻個兜度食。哎呀，成嚿搶咗！你咁樣係做咩啊？唔係搶你啊！你喺個兜度食，喺個兜度食。佢成嚿雞肉爭咗。喺地下。係啊，我俾個兜佢，佢唔要。搞笑，影下阿妹食先。阿妹今次食啦，係咪啊？上次唔食。阿妹唔擔走，阿妹可能唔識咬啊。上次咧整嗰個雞蛋嘅雞肉蛋糕咧，佢係唔食嘅。今次咧冇落蛋，放咗啲肉嚟，咁佢就食啦。你食完啲咩？偷食阿妹嗰啲？魚唔食啊？淨係食唔到啊？姐姐幫你剪上去。魚食唔食啊？魚唔食喎，原來佢哋。魚唔係食㗎？唔知咧，可能香咯，但係食落唔知咧，剩翻晒啲魚喺度唔食，剪碎咗都唔食，啲雞就食晒啦。喂，你條尾黐住晒啲嘢食咧，傻豬！滿唔滿足啊？好唔好食阿妹？好唔好食啊？呢度係啱啱阿仔拖咗落地下食嗰啲碎，陣間要抹翻乾淨佢。跟住活動冇錯啦，就係食貓草啦。今次呢係佢哋第一次試食貓草，所以我呢都唔係咁肯定佢哋係咪會食嘅。咁就嚟試下啦。有啲失敗，整到黃晒。食唔食啊，仔你？
舐咗2啖就走開，好過分啊！而阿妹好似比較有興趣，佢呢又一路喺度舐想食嘅，不過就好似唔係好咬到落肚，所以呢，我就幫佢剪碎咗呢，就擺喺個碟仔度，再落咗少少零食呢，試下吸引佢去食嘅。不出我所料，加咗零食之後呢，佢兩個呢都走咗埋嚟食啦。下一個活動就係開箱新嘅零食啦！呢一包呢係我之前呢喺怪獸部落買嘅，佢呢係凍乾扇貝嚟㗎。我想講呢包嘢真係超香啊！呢個唔係波啊，妹，食得㗎，係啊，食得㗎。係啊。佢哋唔係好識食，我要整碎佢，俾啲味佢哋。食緊啦，妹，妹過嚟，嚟大家一齊食。咁其實我都買過好多款唔同怪獸部落嘅零食嘅，咁呢一個係其中一款呢，佢哋都幾中意食嘅。咁但係呢，我之前呢買過有一個呢叫做凍乾南瓜丁呢，佢哋係完全唔食嘅。咁所以呢，我會建議如果你都想買怪獸部落零食嘅話呢，可能每隻味呢都買一包翻嚟俾你哋試下啦。咁你就好快就會 test 到邊一樣呢，佢哋係唔中意食噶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呢個慶祝嘅活動呢都差唔多啦，好多謝大家陪佢哋一齊過呢個1歲生日，希望呢佢哋兩個呢都健健康康咁樣成長啦，咁會有更多嘅生日會一齊過嘅。多謝你睇到呢一度，如果你都中意睇呢一類貓咪嘅影片呢，歡迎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